feel 到岌頭聲啦咁樣。咁我哋就一齊了解下你呢一個人生先。Sure，冇問題，隨便。我而家43歲，所以你大俾嘢講噶啦。係大俾嘢講。咁我哋由細個開始講先啦。嗯咁細個你就係喺一個印度家庭入邊長大啦。嗯哼咁你幾時開始有意識了解到一個身份認同嘅問題咧？我諗其實我係幼稚園嗰陣時入一間講中文嘅幼稚園嘅時候咧，都覺得好奇怪嘅。但係嗰陣時太細個，你都唔知咩叫奇怪，咩叫正常，咩叫你個樣唔同，你覺得咁嘅啦，唔知啦咁樣。去到小學嘅時候，1、2年級都未清楚，都覺得咦做咩事會咁嘅？點解你唔係咁樣食嘢嘅？點解你咁樣做嘢嘅？你翻屋企唔係有啲咁嘅嘢嘅咩？咁樣去人哋屋企嘅時候覺得咁樣嘅啲裝飾好得意喎。係去到我諗2年級尾，我開始覺得。咁我係咩咧？咁樣其實因為1年級咧都好多同學都會問好多問題嚟啊！你邊度嚟㗎？你咪外星人嚟㗎？咁樣即係正常嘅一個6歲小朋友會問埋啲咁嘅問題，但係就好多時候嗰陣時會覺得我係咪外星人嚟嘅咧？我又唔知喎，可能係喎咁樣，因為嗰時你睇卡通片，外星人都好正常嘅啫嘛，所以我可能嗰陣時唔係好明白咩叫地球人，咩叫外星人，咩叫印度人，咩叫香港人咁樣，而因為嗰時冇 internet，我就冇得話自己 research 嘅，純粹就係憑媽媽我哋咩人嚟㗎？人嚟嘅咯。哦，OK，完啦，咁唔使問噶啦，已經，你冇得再自己去 fact check 啊，冇得再自己去查噶嘛，所以嗰陣時個世界都好簡單，因為你個圈子就係學校嘅啫，你唔會上網睇到咁人哋係點樣嘅咧？喺外國又點樣嘅咧？冇呢啲嘢噶嘛，你阿媽就話嗰度啲人係咁噶啦，就係咁噶啦，所以嗰時未知咩叫身份認同，亦都未知點解要有認同自己身份呢樣嘢。我諗去到2年級尾、3年級開始人大個咗啦，即係8歲、9歲啦，開始自己覺得我都識諗嘢啦，話咩唔係阿媽叫你做去做嘅。開始覺得，咦？點解次次都係好似我成日都同你唔同嘅？點解？點解係啱定錯咧？咁樣，因為嗰時你會開始會諗下咁係唔得㗎，要等綠燈先好過馬路啊！哦，咁叫啱，咁叫錯。1年級就係聽話就係啱，唔聽話就係錯㗎嘛。所以我哋2、3年級就開始覺得，咁咩為之啱咧？咁我好似又唔啱，但係我又冇錯㗎喎，即係咩咧咁樣？所以嗰時開始有個矛盾啦。但係嗰個矛盾係。好多 in and out 嘅，即係例如話，可能一段時間就有 friend 咁我就 OK 咯，當冇事咯咁樣。但係可能你喺條街同啲 friend 玩，好似好正常。我啲 friend 全部 Chinese 嚟嘅，跟住就無端端有個阿伯，咦你咩人嚟㗎？係喎，係唔記得咗喎，啲 friend 都唔記得嘅呢啲嘢。所以我記得係每一次都會有啲人提醒我話你係唔同嘅，係喎，咁我有啲咩唔同咧咁樣，咁我點解唔同咧？咁又要翻嚟嗰樣嘢咯。係啊，但係其實冇嘅，係去到中學嗰陣時，一定會有一個，我相信每一個人都會有一個階段，就係佢係想人哋接受佢嘅啫。咁你嗰一刻，我做盡晒所能、盡晒力都好咧，我都永遠都唔會好似人哋咁開始俾人接受嘅。咁我就會有憤怒咯，覺得我有咩錯啫？我生出嚟咁樣樣唔係我嘅喎，係咪？我已經盡晒力着嗰啲衫又唔得，做呢啲嘢又唔得，講嗰啲又唔錯，又錯晒，咁點咧？咁樣，所以係一定有呢個階段嘅，係啊。所以嗰個 identity crisis 係一世嘅呢樣嘢。我喺香港今時今日都係㗎，即係始終係我慣咗，我亦都接受咗，亦都係 that's life 啦。但係就調轉係，我覺得 OK 啦，that's part of the game 咯。我個身份就係咁噶啦，就係人哋永遠都覺得唔明白呢個就係我個身份咯。但係你細個會唔會覺得係可能係即係你見到可能啲同學做緊嘅嘢有少少唔同，但係會唔會係覺得大家都唔同咧？定係即係見到佢哋幾個做嘅嘢係差唔多，但係我嗰啲又唔同喎。其實好難會話嗰陣時會諗到大家係唔同嘅咁樣，你會覺得但係我屋企全部都咁做，你哋又咁做嘅，明明有個刀叉，你用筷子做乜嘢啫咁樣，即係唔明嘅呢啲嘢。咁例如話食麵咁啦，咁我覺得唔係叉幾好用啊，但係佢係都要用筷子嘅，咁我覺得但係筷子唔係咁好用嘅喎，但佢用慣咗，佢覺得好用嘅叉，咁點拗咧呢啲嘢？所以其實我都話係嗰陣時冇得話，點解你咁奇怪咁做咩咁做咧？係自己覺得點解我唔係好明，但係我翻屋企過得咁嘅喎，但係你翻屋企又係咁嘅喎，點解唔可以一齊都做嗰啲嘢嘅啫咩？唔係你話咁 A 就 A 嘅咩？唔係咁樣嘅咩？所以係嗰個係永遠都要令到你反思，就係嗰陣時太細個會明白叫世界有冇啱冇錯嘅，只不過係啱唔啱你嘅啫。但係你咁細個唔識呢啲咁嘅道理噶嘛，係啊，嗰個係個難度咯。會變咗其實嗰陣時係唔同，OK move on 咁樣。又未必嘅，因為你會好奇咁嘛，點解唔同咧？呢啲唔係咁食嘅咩？
即係你用手食好正常，咁點解你哋用刀叉咧？但手好好食嘅喎，但係好簡單喎，咁煩要刀叉又要洗嗰啲嘢。但係佢有佢嘅原因，覺得啲手可能唔乾淨啊、污糟啊，所以用刀叉好啲啊、方便啲啊。啊唔係喎咁樣，又係好講究你個技巧之外，亦都係你個習慣嚟嘅啫嘛。所以嗰陣時細個好難會話，哦原來大家都係唔同嘅，我哋互相接受，冇呢個咁嘅成熟嘅思維㗎。去到中學都更加唔會啦。我嗰陣時讀男校就冇人會接受你㗎嘛，係咪你真係樣衰㗎嘛日都咁樣？所以變咗好多呢啲問題就係嗰陣時係唔會行開一步，覺得其實唔需要拗邊個啱錯，其實大家唔同咪唔同咯，唔會咁諗噶嘛。你係大個咗開始發覺你已經同人掙扎咗10幾年啦，啱錯啱錯，開始覺得其實我贏啲咩咧？冇嘢贏噶嘛，係咪我話我啱咁點啫？So what 咁樣，我唔會贏啲獎品，咁我贏啱嚟做乜咧？咁樣呢啲嘢係大個咗。開始已經係厭啦，同人嗌交，同人鬥邊個啱邊個錯，已經覺得唉冇嘥時間。所以你好多時候人越大，你會開始發覺我唔想同你嗌交，因為嗌咗廿幾年啦，仲拗乜啫？咁你得你贏啦，我唔理你啦咁樣咯。所以係要時間嘅啫，呢啲嘢。小學、中學冇咁嘅思維。你細個嗰陣咧有冇試過？因為你啱啱提到用手食嘢啦，嗯即係我自己都係喺香港土生土長啦。嗯之後我細個身邊都係啲華裔嘅同學嘅。嗯咁有一次我上緊常識堂嗰陣啦，有個老師就提到話啊，有啲國家嘅人咧係用手食嘢㗎。之後咧佢哋去完廁所之後咧係用手洗㗎。之後啲同學即刻咦咁樣，但係我身邊就冇人可以嚟 confirm 係啊，其實我哋都會咁樣做啦，咁就會變咗好似死啦，係咪我做錯嘢咧？尷尬，好慚愧咁樣，就唔想認咯。你有冇試過正常咁樣？一定有，一定有。即係以前仲衰啦，而家都話你話共融啊呢啲嘢多好多。以前唔係㗎，印度人係咁樣㗎，嚇會包頭㗎，你唔包頭嘅你假㗎你咁樣，哈哈你咁樣。即係好多以前嘅世界就係黑白㗎咋。老師話 A 就 A 㗎啦，你就係 A 㗎啦咁樣。即係啊，你印度人嚟㗎喎，你又唔包頭嘅？咦死啦！我唔包頭係咪印度人嚟㗎？翻去同阿媽講，其實唔係啊仔咧，印度教咧有好多唔同嘅元素嘅吓？即係點啊？而家即係老師錯啊嚇！我唔夠膽翻學校同老師講喎呢啲嘢。所以你細個永遠都會覺得某一個人，老師又好，醫生又好，都係佢啱嘅，但係又唔係㗎喎。係啊，的確係用洗手清潔自己，但係咁有番梘㗎嘛呢個世界係咪？但係老師又唔提呢樣嘢㗎喎，你明唔明啊？即係佢忘記咗呢啲元素，因為佢哋睇翻本書，本書就話佢哋咁做嘅。好多時候佢哋食薄餅啊咩都用手食嘅咁樣。咁一個小朋友喺香港長大，啲家長用手啊污糟啊咁樣，哦手係污糟嘅。即係呢個就成日教就好多時候你細個會覺得個世界黑同埋白嘅啫。哦，用手食嘢咧就污糟，所以我唔用手食嘢，好明白。因為嗰時你個腦嘅思維都冇咁複雜，我唔可以話咁又唔係嘅。不過如果同一個6、7歲嘅小朋友同佢講話嗱食嘢咧唔可以用手，但係又唔好諗住次次都用手嚇，即係點啊而家嚇？我唔明喎。嗱過馬路咧唔係話只可以等綠燈先過得馬路嘅。假如對面有人係出咗事嘅，你想幫佢嘅，你紅燈過馬路唔係唔得嚇？即係點啊？咁我幾時先知要幫人啊？咁樣咧，即係好多嘢太複雜啦。所以我嗰陣時係一定會有呢啲嘢，因為個老師教嘅方法都要簡單。咁簡單就令到人哋覺得個世界就係黑同埋白嘅啫。咁佢就望住你，哦，你係黑，我係白，咁即係你係咁咯咁樣。跟住就變咗好似覺得吓，死啦！但係唔係嘅喎，你完全簡化咗件事嘅喎。即係印度人係用手食嘢嘅，但係我以前好似我哋去啲學校咧，有時啲人問我，咁啊你印度人都用手食嘢啦。咁我想問啊，你食火鍋點食㗎？唔好玩啊，大佬！你點解用隻手食？我係傳統啊，咁唔係咁樣㗎嘛。即係我講笑都話唔係，我都用手，不過夾住筷子啫咁樣。我想講咧，我最近聽到有人咁樣問翻啦，之後我同佢講，咁我哋文化上唔會食火鍋㗎喎。第第一啦，係咪？你飲湯都唔係淨用手嘅，大佬明唔明啊？即係呢啲嘢會覺得，喂，你用下個腦得唔得？即係我哋唔會覺得唔得，我哋印度人我哋唔可以用刀叉咁樣傻嘅咩？係咪？咁好多呢啲細位，我覺得呢個咪就係當你個世界得黑同埋白咧，你就覺得好簡單。印度就等於咁 the end。但係唔係噶嘛，尤其是今時今日呢個世界，我喺香港長大，我係一個印度人，咁我啲習慣係印度啊，定係香港啊，定係撈埋定係咩咧？可能我呢方面好印度嘅，嗰方面好香港嘅，咁我係咩人咧？咁樣，所以其實呢個人越大，開始發覺個世界唔係以前老師教嘅方法，就好簡單嘅咋嚇，聽話就得噶啦，又未必個喎，老師教嘅未必啱嘅喎。即係嚟我喺大學嘅時候，我好記得我係 first class on 啦，咁我成績好好啦，咁我出嚟做嘢自己做 freelance 啦，咁我出嚟做嘢嗰陣時咧，就發覺個世界做嘅嘢咧，同埋學校教嘅嘢咧係兩回事嚟嘅。咁我就會翻學校啦。咁我因為成績好咧，我就有權串啲老師噶嘛。同埋我嗰陣時好崇拜李小龍嘅。咁李小龍勁嘅勁咩咧？就係佢係好串嘅，但係佢串得起啊嘛。我話得我啊串得起噶啦。我揸住張 shirt，老師啊，你教啲嘢廢嘅咁樣。
係啦，即係佢攞個箱擋住冇事咁樣啦。咁個 point 就係，咦？但係我唔係去大學學點樣去呢個生活呢個世界去揾食嘅咩？但係出到嚟嗰啲人唔係咁嘅喎，即係明明係好多時，例如話啲人會話識人好過識字嘅，咁我做咩翻學咧？我不如去 networking，又係嘅喎。而家咧，即係個世界老師會同你講話讀多啲書揾多啲錢啊咩都，但係未必嘅喎。你同一個有錢佬做 friend，搞掂㗎啦，遠㗎啦，係咪？呢個係個現實嚟㗎嘛，所以呢個就係你大個咗開始覺得搞錯，一世都俾人呃㗎喎，明唔明啊？所以我覺得呢啲嘢係好多時候，因為細個只可以好簡單，嗱世界黑色同埋白色㗎咁樣，咁啲人就會覺得哦你黑色所以你咁 the end，但係你會覺得好抗拒，因為覺得你生活嘅世界唔係黑色㗎嘛，有好多唔同顏色，但係老師就話得黑色嘅啫，咁你會懷疑自己嗱老師識嘢啦，佢係一定叻過我㗎啦，佢話黑色就黑色啦，但係翻到屋企彩色嘅喎，咁係咪我黐咗線啊？係咪？而家好多啲問題咯，嗰陣時會覺得嚇，即係點解都唔明喎。但係你啲家長又唔知其實你個矛盾啦，因為佢唔知學校老師教啲咩噶嘛，所以變咗好多位會覺得點解係咪永遠都我有個問題嘅咧？點解我睇個世界好似呢啲唔係彩色嚟嘅咩？呢啲仲係黑色嚟㗎，但係啲色唔同喎，係咪我隻眼有事咧？咁樣會懷疑自己咯，所以正常㗎，一定會有嘅，同埋語言呢啲嘢反應正常㗎啦，一定。咁你幾時第一次真係發覺，咦，其實係有呢個 grey area，就想駁翻人哋轉頭咧？我諗去到中學啦，因為你小學嘅時候都係咿呀哈哈小鳥皮嗰啲嘢嘅啫。去到中學開始覺得啊，我都係因為我一個人嚟嘅喎，我都要受尊重嘅喎。咁但係就尤其是讀男校啦，咁男仔都係互串噶嘛。再加埋我嗰陣時讀8歲，嗱8歲個好處咧，唔好話 band one 嗰啲咩都好啦，係嗰個地方係好可以培養到你個人去自己去保護自己嘅，因為嗰度咧係一個鬥獸場嚟嘅咋。明唔明啊？即係啲人踩你攻擊你咧，你一笪低而你喊咧，哦呢個就有啲攻擊啦，我打死佢咁咧。但係你起翻身唔驚，啲人覺得哦呢個唔玩得，玩隔離嗰個。其實佢係揾緊啲弱勢嘅人咧去攻擊嘅咋。咁其實呢個同現實世界好 true 嘅啫，即係 survival of the fittest 啫嘛。即係你個人唔識去 survive 嘅話咧，就對唔住啦，你玩完㗎啦咁樣。咁嗰個世界就教識我呢啲㗎啦。咁嗰陣時你笑我，我笑你，咁其實係更加你去到中學時期間咧，你10幾歲，你好想揾到自己身份嘅，亦都想人哋接受你嘅。但係你又好似覺得啊，但係我做自己咧，人哋又唔接受我；但係我唔做自己，佢又接受我，又覺得好似唔啱喎咁樣。咁點做咧？係去到嗰啲地步，覺得其實唔係喎，有咩錯啫？咁我有一個經典嘅笑話，好多訪問都有講咧，就係話我有一日翻學校，成身都毛啦咁樣，成身毛啦咁樣。咁我啲 friend 你成身毛，你馬騮嚟嘅你咁樣啦。咁我嗰陣時就覺得我唔想再嗌交，夠啦！次次都同你拗咁嗰啲。我話知唔知多毛都不知幾好啊！我夏天咧係唔會俾啲蚊咬嘅。係啲蚊咧，只會飛飛下咧，就棘住啲毛嗰度嘅咋，好好用㗎咁樣。咁我啲同學聽完之後覺得吓，真係㗎，係我話你有冇叫我拗痕啊？係喎，真係冇拗過你咁樣。哇，喂掂喎，喂俾啲我咁咧，明唔明啊？咁我就跟住我笑話最尾就話我同個 friend 講，我俾條毛你啦咁樣。而家咧，即係呢啲咁嘅嘢其實好得意嘅，但係嗰件事我係突然間相反咗，就我而家唔再喺度話，唔係啲毛都冇計啦，我剃走佢啦。而家覺得我啲毛好用㗎，你要唔要啊？而嗰一下就去 defend 翻自己，跟住嗰一刻突然間就發覺，咦，其實唔係話啱錯喎，係你可唔可以接受嗰樣嘢，而仲要係調轉同佢講話，我好驕傲，我唔驚咁咧。嗰一下就發覺，哦，個遊戲唔係話拗邊個威，唔係拗大聲，唔係邊個叻，唔係邊個啱，係你可唔可以俾一個原因我見到點解你覺得呢樣嘢正，咁就得㗎啦咁樣。咁我開始嗰啲時候會揾到啲唔同嘅元素出嚟啦。即係例如我開始留意到我以前小學都係以前搭校巴啦，咁我有啲 friend 飲朱古力奶嘅，咁我細個媽媽唔會買呢啲嘢俾我啦咁樣，跟住就佢會飲朱古力奶咧，飲咗半咧唔飲嘅喎，跟住覺得喂好浪費，我想飲喎，好飲喎朱古力奶，唔好嘥啦，跟住覺得咦口水尾唔好要咧嗰啲嘢啦，咁我個同學咦唔好搞我，唔要口水尾有菌有病咁樣，因為可能好多傳統嘅香港家庭咧都覺得咦口水尾唔好啦，人哋污糟啊嘛咁樣，跟住我嗰一下覺得。唔係啊！我哋喺屋企食飯，其實大家不俾大家，你試唔試一啖嗰啲好正常嘅啫嘛。咁我嗰時我唔驚口水尾，我反而就話：嘿唔同啊！我哋印度人咧唔驚呢啲菌嘅冇事㗎咁樣。跟住嚇真係㗎！我話你俾我啊！嗱我個 friend 嗰陣時唔係覺得啊益你唔係，佢反而覺得哇睇你死唔死先咁樣。嗱佢咁諗係因為佢嘅價值觀就係口水尾有菌啊。我嘅諗法覺得口水尾有冇問題，成日都食㗎啦，呢啲正常啦。咁我嗰時覺得我又想飲嗰啲朱古力奶，咁我咪飲咯。飲完之後，我贏咗，佢又覺得咦勁喎，真係冇試過咁樣。咁咪次次都係咯，我咪俾我啦，你唔飲俾唔好嘥啦咁樣 win win。咁我嗰時唔覺意地咁做嘅啫，但係大個咗諗翻覺得其實係喎，我嗰時有個優勢就係因為屋企係冇呢啲，即係我哋細個屋企唔會有公筷呢樣嘢嘅。
OK，一家人有咩公快啲咁樣嘅啦。但係我亦都明白喺一個健康或者衞生方面咧，係有佢元素，有佢道理嘅。咁我嗰時覺得其實唔係，因為我食咗咁多年都冇公快，而家飲佢啲口水味，我想整冇事啦啩咁樣，去咁樣去享受咯。所以好多呢啲嘢㗎。真係㗎，我覺得你個環境好影響到你點樣去 make decision。但係我諗去到中學就係我會開始 stand up for myself 咯，因為個環境亦更加係會令我覺得我唔 stand up 就死梗啦，俾人踩爆啦，我就唯有咁 stand up 咯。咁我都想問下啦，因為我都知你其實 I mean 印度都有好多唔同嘅 ethnicity 嘅 ethnic group 啦，咁都知你係 Cindy。Yes。你細個嗰陣會唔會識得分翻呢啲嘢？唔使驚，我而家都唔識分嘅，係唔使嘅，可以，因為香港大咧，你唔會分得咁清楚嘅。再加埋咁我細個咧喺主流學校讀書啦，就變咗我嘅環境大部分嘅同學同埋朋友都係華人嚟嘅。反而我親戚朋友咧嗰陣時好可惜地，因為我小學唔係讀國際學校，亦都唔係讀啲所謂叫做 designated school 咧，有啲學校係專係俾啲非華裔嘅學生去入嘅。咁我冇入嗰啲學校，再加埋冇入到國際學校咧，就變咗好少我嘅屋企人啲親戚咧，就排除咗我哋嘅家庭嘅。佢啲仔女都唔識我，都唔係一齊上堂。咁佢開 birthday party 做咩請呢個邊個嚟㗎？呢個啊邊個個仔我都唔識，佢做咩過嚟啦咁樣？咁啊俾人排除少少啦，所以令到我對自己嘅印度文化未必太認識，因為我屋企都比較西化少少，因為佢哋好擔心我哋啲英文唔好咧，就話屋企唔准講印度文嘅，只可以講英文嘅，所以好得意喎成件事，明唔明啊？即係以前嘅我會覺得，我屋企講英文好正常啫嘛，咁所以變咗我啲印度文就比較差嘅。明明係好得意嘅成件事，咁我就變咗我係被我自己嘅圈子排除咗之外，亦都我係接觸印度嘅文化係比較少嘅。我唔係完全唔識，但係就我會識啲我未必會識好多嗰啲印度嗰啲戲嗰啲細位啦。邊個明星，我覺得呢3個比較出名我識咯，嗰幾個就完全唔知邊個嚟㗎啦咁樣。所以係好得意一件事咯。但係就我覺得係冇㗎，你永遠都係有呢個問題。你喺一個地方生活，你會俾嗰個地方個環境影響你，多過可能你自己所謂嘅文化咯。係啊，係咁噶啦呢啲嘢。我自己都好相似嘅，其實因為我仲要係 half 尼泊爾 half 菲律賓啦，咁屋企好明顯係講英文啦。仲要係因為我有我家姐嘅，大我6年，咁佢哋咧係 send 咗佢去一個英文為主嘅學校，但係發覺死啦，唔識講廣東話喎，有啲難喺香港喎。咁即係去到我嗰陣咧，就諗住調翻轉啦，咁就 send 你去一個中文為主嘅學校，會 comfortable 去講中文，但係有時就身邊嘅人就係華裔咯，咁就唔係好識啲本身我哋文化嗰啲嘢。咁去到大個咗之後啦，其實我係中學先開始有翻啲 non-Chinese 嘅 friend 嘅，咁就變咗佢哋係好興奮見到我個名你係 Gurung 喎，就你識唔識講？識唔識講？即刻唔識喎，對唔住。咁就會變咗好似有時即係你要見到佢個 face 係會失望嘅，真係會㗎。咁即刻會走咗，就好似冇乜嘢好講咯。如果翻去菲律賓咁樣去探下啲親戚嘅，咁有時會覺得你係外國人。咁有時喺香港啲人又望住我個樣，你又係外國人咁樣，又唔知點算喎。係啊，唔知你冇一個地方係所謂屬於你噶嘛。係咯。其實呢個係我都係㗎，即係我去印度嘅話咧，人哋唔使見到我講嘢，就咁我行路姿勢都睇得出，覺得呢個唔係本地人嚟㗎啦。睇到㗎，即係你喺香港都見到嘅，喺外國大嘅華人喺香港行街着衫頭髮點樣碌咩都好咧，都睇到晒㗎，好清楚。你唔需要去外國添，你喺一間國際學校讀書嘅小朋友，同埋一個本地學校讀書嘅小朋友，已經兩回事嚟㗎啦，睇得出晒。你就咁佢啲表情啊，佢企嗰個位啊，姿勢全部睇得清楚㗎。所以呢個係一定㗎啦。但係有個好處就係其實呢樣嘢咧係開始好普遍，就係所謂叫做 third culture kid 啦，係啦，即係你好似唔 A 唔 B 咁樣，但係其實冇錯㗎，因為個世界講真已經係大到好多 overlap 㗎啦。而其實中間嗰個 bridge 位都係一個地方嚟㗎嘛。而其實反而我就係一個好 believe 就係嗰個 bridge 係嗰個 key。因為個世界就好難再極端話你係 A 定 B 啊咁樣，如果你淨係 A 嘅話咧，其實你係好表面嘅啫，好 flat 嘅啫成件事。反而個世界就需要啲 mix，正如話好似語言咁啦。以前就識講一個語言講得好咧，非常之足夠啦。但係今時今日你識講一種語言，就算講得幾好都好咧，對唔住，已經爭好遠㗎啦。我寧願你2個語言個個都係80分，好過一個語言100分咧，係兩回事嚟嘅。所以呢個就係個世界變化咯。所以其實 third culture kid in many ways 係你就係變咗中間嗰個人，而你係2個世界都認識，但係你認識得嚟足夠，等你可以喺2個世界都生存得嚟，唔會覺得哇乜事咩嚟㗎咁樣，咁你咪有着數咯。
係兩個地方啱咯，佢變咗。我覺得好得意嘅，即係你啱啱講到話好明顯睇得出啊，即係行路嘅姿勢啊咁樣。但係我就想，我唔知係咪因為我哋係叫做 more third culture kid，所以就睇得出啦。但係我就唔知我哋 studio 身邊嗰啲人係會睇唔睇得出咯。即係你會出㗎，我係咪啊睇唔出咯。即係連人哋係讀國際學校或者本地學校都唔會好分到嘅。衫我覺得會睇到嘅，嗯即係國際學校嘅同可能 local 嘅係有啲分別嘅，因為我自己有入學校教班，咁兩邊嘅學校都有入過去，係有少少唔同嘅。但係如果叫我調翻轉喺條街度望咧，我又應該未必察覺到。可能係個 vibe 嘅問題啦。但係頭先我都好有共鳴你嗰個故事，因為我自己本身都係 Indonesian 嚟嘅 Yeah. 但我屋企人係逼我講中文啦，即係屋企我哋係唔會用印尼文溝通啦，所以我印尼文都係爭啲啲嘅。但係頭先 Stephanie 嗰個咧講咗話啲同學見到你個名啊，好有共鳴，佢哋會你個名點讀啊？佢哋嘗試緊讀緊我全名啦，佢話跟住喺度笑，因為我中間嗰個名叫 Shubana 嘅，佢哋就係成日笑我係 banana 嗰個名咯，即係成日呢個係我都覺得有共鳴，你兩個故事令我覺得原來唔單止我一個係咁嘅，即係好多人都係咁樣，原來呢個其實越嚟越多嚟啊㗎，因為其實越嚟越多人佢哋就算唔好話種族啦，你就咁你自己個種族，但係你喺第二個地方生活咧，你已經變咗 third culture kid 㗎啦。即係就算嗱，我係 full Indian 啦，我唔係混血兒啦，但係我香港長大嘅喎，而我係習慣晒香港嘅生活，而我係中意香港節奏之餘，都我去到let's say英國又好、澳洲又好、印度又好咧，都會覺得我都係中意嗰個香港嘅節奏多啲，係啊明唔明係亂晒啦成件係事，所以咁樣已經係 third culture kid 㗎啦。個 point 就係話你係 mix 咗一個你嘅 outside 啦，撞埋你個 inside。如果兩個 culture 嘅話，就已經撞咗邊個 third culture kid 㗎啦已經係啊，所以好正常。同埋啲名咧，因為我成日都話我希望去到有一日喺香港或者咩都好咧，就係見到呢啲名唔會覺得出奇啊。即係我成日都好希望，我希望喺香港我唔會再俾人讚識講中文。